今日嚟包呢個窗角啦，早餐就食之前永樂寄俾我嘅麵，放咗個復活節假返工真係好攰啊！重返呢個哥布林巢穴，有啲衫之前未洗，依家洗下先。糖呢就2茶匙，不過就冇橙皮，咁樣就咁啦，就開工先。啲漿打到咁樣就啱啱好，咁又嚟包呢隻角。開頭搭咗一層泥先啦，咁就安裝呢啲膠角啦。裝好又批一批，檢查呢個企水，隔離都係咁樣做噶啦。上面就要攞嘢撐住，如果唔係會冧。之後就開始批，下面都要做，其實都係一樣做法，裝返隻角，壓返平佢，平水要啱啦，咁就準備批返平佢啦。咁一個比較靚仔嘅窗角就包好咗啦，咁樣就咁樣啦，完成。